呢度就係蓮塘口岸商業城，大家嚟睇下，有好多嘢食嘅。呢度有海鹽綠豆餅，都好好味㗎，大家可以一試。不同類型嘅油甘子汁，大家都可以睇下㗎。你睇下幾多款式？呢間係叫做黃記餅家，大家記住嚟啊！我嚟到呢一間食栗子嘅，超好味。啲番薯啊，栗子都好好味，尤其是係凍嗰啲。呢度啲雞鴨鵝都好平㗎，仲有叉燒都好平嘅，你睇下價錢。我哋就叫咗呢個枸杞瘦肉湯，呢個係葉麵，呢個豬肉丸枸杞湯，試下好唔好味先。食完就可以返香港㗎啦。